好，大家好，今日咧翻到嚟呢個替更的士頻道，星期日嘅早更行程啊，終於到。係啊，咁我平時有機會會係即係固定都會開，即係冇話固定嘅，大部分都會開一個星期日嘅早更行程嘅。咁好啦，一開工就喺葵興站攞車，咁攞車嘅時候咧就前車有個行家，咁就即係同一個車行嘅，咁都見過幾次面㗎啦。咁佢啱啱夜更收工，問我可唔可以車佢去荃灣，咁我就話 OK 啦，冇問題，因為我轉頭第一支 order 咧就會喺呢個荃灣嘅海濱花園度接客嘅，係啦，不過就5點半啦。咁而家呢個時間就去買個早餐先。個行家就介紹我喺呢一間嘅點心鋪嗰度買啲嘢食嘅，咁我就 OK 買少少麵包先，我就買咗個叉燒包同埋蝦餃食下嘅，係啦，咁啊〜諗住去等客人嗰陣，順便食埋嘅。咁好啦，買完嘢食咧，就慢慢過去海濱花園度等個客啦。咁客人呢個時間咧，都打咗個電話過嚟就話，其實佢都差唔多 ready 可以落樓噶啦，問我喺邊度。咁我話，我喺附近噶啦，其實而家差唔多轉埋個彎就到海濱花園嘅。咁啊 OK 啦，冇問題。咁乘客都提早落嚟嘅。好，咁啊而家慢慢過去海濱花園嗰度啦。咁呢一支 order 咧係一個我哋自己有個圍內有個車隊仔嘅私人 order 嚟嘅，係啦。咁首先咧就喺呢一個位停低等一等個客人落嚟啦。咁啊順便食埋我嘅早餐。好，咁客人而家就落嚟啦。咁首先咧第一站我哋就會先去青衣嘅接埋佢嘅朋友，青衣嘅青富苑啊，係啦，先去青富苑再去機場嘅。係啦，咁呢個時間停一停咧，點解咧？就係因為後面嘅車係個南亞裔司機啦，咁佢無啦啦就熄咗車，停低咗喺路邊度瞓覺，以為佢有啲咩事啦。咁我就落車拍一拍佢，問下佢使唔使幫手嘅。係啦，因為都呆咗，突然間停咗路中間，唔知咩事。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經翻南橋過去青富苑嘅喺呢個位。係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好近嘅行程嚟嘅啫。好。咁乘客就問，其實我海濱花園去青富苑要幾耐？我話其實10分鐘到都10分鐘到都到㗎啦，係啦，夜晚順燈嘅話，咁好啦。咁佢呢個位咧，佢個朋友就到咗啦。咁啊就走啦，就呢個位入去機場嘅。咁呢個位入機場其實都好快㗎啦，上翻山頂上面啦，咁轉翻過去。基本上就可以落到青馬大橋嘅，係一個好快嘅行程。同埋其實青衣去機場都係講緊15分鐘到，三四個字到啦，4個字啦，係啊。慢慢揸嘅話就好。咁而家就上到青馬大橋啦。咁其實通常星期日朝早咧都幾多人搭車去機場㗎，你見到其實咁都沿途都好多車入緊機場啦。好的士啊，同埋今日係會有一個迪士尼嘅歡樂跑啊，係啦，今日都有迪士尼歡樂跑，咁所以應該都有一堆人咧係入迪士尼度準備跑步嘅，係啦。咁同埋咁所以咧迪士尼咧就會有一個封路嘅措施啦，所以就會導致非常之塞車嘅。咁好不幸地咧，咁我陣間咧都係會入到迪士尼嘅，係啦。咁轉頭就會再睇落去啦。好，而家繼續沿住北大嶼山公路啦。見到其實沿途咧都係好多的士啊，好多私家車咁樣入緊去機場嘅，都真係係啦。咁時間大概5:10到啦，呢個位冇記錯，記得就係啦。因為我記得落客就係11嘅55分落客嘅，係啦。好，咁啊上到嚟壩頂，咁啊〜通常轉入嚟入邊呢度咧就會快少少嘅，同埋睇職員指示咧都係啦。咁去到呢個位，乘客就話佢搭國泰嘅，咁啊呢度落啦。好，咁啊落客離開機場啦。咁其實咧呢個時候我係喺飛的上面見到有支柯打機場走嘅，但係就唔緊要啦，因為個人都啱啱瞓醒啊。係啦，都反應唔切就撳唔切啦，因為真係好難撳嘅喺機場呢啲突然間出嚟嘅期朝早。咁好啦，就沿翻港珠澳嗰邊離開啦，係啦。
好啦，去到出翻嚟呢個位嘅時候咧，就一過咗小蠔灣車廠啦，咁就 Uber 就響機啦，係啦，響機就喺邊度咧？就係喺呢個嘅愉景灣啊，愉景灣入邊嘅酒店啊，係啦，咁大概就11分鐘嘅行程啦，咁我接咗佢啦，所以你見到我呢度 cut 咗入去，沿住迪士尼呢個方向。我見到，因為開頭我都唔知有跑步嘅，但係一見到咁多車嘅，同埋封晒路，咁我就上去啲 WhatsApp group 度睇一睇啦。咁就發覺，咦，原來迪士尼有跑步喎，大鑊啦！跟住我心諗，其實我諗住呢個即係愉景灣酒店呢個客咧，希望都係去機場啦，都算啦。其實我係 expect 佢係去機場嘅。咁但係到時咧，轉頭就會知道目的地係去邊度噶啦。係啦，咁而家馬不停蹄咁趕入去愉景灣酒店先啦。係啦，呢個時候天都開始光啦。咁沿住愉景灣呢條路咁樣入去啦。咁其實咧我都好少入愉景灣嘅，揸咗咁耐的士咧都係入過去2-3次嘅啫。係啦，都係有時候都係落客為主啦，同埋有一次試過上到客嘅。係啦，咁呢個客人咧就係愉景灣酒店。係去迪士尼嘅，咁點解咁得意咧？跟住我就同佢哋傾下偈啦。點解咁得意會住愉景灣酒店咧？佢哋就話佢哋住好遠嘅，但係又報咗呢個跑步比賽啦。咁咧，所以就提早一晚就搬咗入嚟住愉景灣酒店，係啊 stay 一晚先，因為第二日就要朝早咁樣晨早起身，咁可以瞓晏啲。咁佢哋都 OK 啊，覺得都幾醒喎，就可以擺低晒啲嘢喺個酒店度搭的士過去，唔錯唔錯。係啦，就去迪士尼樂園嘅。好啦，咁完翻其實呢一邊呢條內街咁樣，入邊呢條路咁樣去翻迪士尼啦。係啦，因為封咗路啊，咁所以冇辦法之下咧，正常就頭先嗰度可以轉右嘅，但係都要落翻欣澳站呢度咧就掉頭啦。係啦，好啦，跟住翻嚟呢度咧，咁單程路啦變咗，然後咧就紅燈喺呢度等一等個燈咧就去啦。好。咁其實咧，愉景灣出翻迪士尼都10幾公里嘅行程嚟㗎，都唔近㗎。其實都係有百幾蚊㗎，係呢個係 Uber 嘅盲盒行程。因為不過去到呢個位就開始非常之塞車啦，因為有好多人都揸車入去啦。同埋見到左手邊咧，其實都應該，因為我唔係好清楚啦，因為我冇留意呢個比賽嘅細節，應該可能第一組別嘅選手咧都已經起跑咗啦，沿路都見到好多人都喺度跑緊啦。然後我就喺右邊度非常之塞車，慢慢塞入去迪士尼樂園個落客區嗰度落客嘅。係啦，好，就喺呢度轉翻入去嘅，都係跟翻啲指示牌入去啦。好，呢個位落客，咁OK，咁馬上吉車離開啦，因為留喺度呢度都見到非常之多的士喺度等緊出去。咁同埋呢一盞燈咧係都好快嘅轉得，咁所以就要等第二盞先可以出到去，因為佢一出去咧就變翻單程路咁樣去啦。好，咁沿路出翻去啦，都好啦，去翻呢度，咁我出翻九龍嘅會，前面啲車其實都開得幾快，係啦，好。咁而家就過翻青馬大橋嘅。好啦，咁咧去到呢個位咧，行車都非常之暢順啦。咁咧我就會選擇出去旺角，係啦，因為朝早咧，因為而家塞埋車嘅話咧，其實都6點半到噶啦。咁出到去都大概7點。咁其實咧都過咗星期日嘅，我自己感覺啦，星期日嘅繁忙時間噶啦，係啦。其實我係幾中意自己開星期日嘅早更嘅，咁因為星期日嘅早更咧，咁路面就唔塞車啦，咁佢係港島先塞下啦，即係赤柱嗰啲先塞下啦，但係基本上咧朝早都係唔會塞車，因為少咗好多車翻工嘅車啦，同埋冇咁多司機開工啊。星期日係啦，同埋星期日係好好做嘅，即係啲人會多啲搭的士去玩啊，即係可能平日揸多啲車啊，咁所以就禮拜日就唔想揸，咁搭的士出去玩啊，咁樣嗰啲成啦。好啦，咁入翻嚟砵蘭街呢度兜客，又係呢個朝早嘅黃牌路線，又係喺度兜圈嘅，係啦。
咁另外今日咧應該都有啲全運會嘅，應該有啲全運會嘅儀式啊，唔知係咪啦，都定係咩咧？都有啲見到有啲政要嘅車啦，喺旺角朗豪坊酒店嗰個位度停泊咗喺度，同埋好多警察喺度封路啊。係啦，即係有見到有好多 AM 車喺朗豪坊酒店嗰度泊咗喺度，應該都係接啲政府官員嘅。咁好啦，咁啊見到其實條街就好靜嘅。咁呢個位咧，咁我都冇辦法啦，都係要咁樣兜圈噶啦，因為兜圈先最有機會可以上到客嘅。即係與其停喺側邊喺度等咧，就都不如兜下啦，係啦，等運到真係唔係咁係我嘅作風。好，咁啊頭先喺上海街嘅時候啦，上海街好似上海街豉油街嘅時候啦，咁啊上客就去呢個樟木頭村啊，係啦。好啦，咁啊街客嚟嘅，咁啊唔錯啊，入去馬鞍山，朝早入去馬鞍山都應該有得執下嘅。咁啊沿翻獅隧啦，咁其實頭先咧我係應該行窩打老道嗰邊去嘅，不過咧我聽到見到有人話窩打老道嗰邊唔知做乜嘢封路啊，有少少，咁啊同埋唔知係咪封路，總之就多車啦，咁我兜咗過嚟花墟嗰邊入獅隧嘅，咁其實咧路程係長少少，咁啊，但係都係差唔多嘅啫，因為喺中間度 cut 入去行翻就可以 cut 翻去嗰條窩打老道嗰度嘅，係啦。咁其實正常就係頭先即係我睇翻啦，係行廣華醫院嗰邊過去窩打老道係會快啲嘅，係啦。咁就行咗呢邊，咁啊都冇乜所謂啦，其實都係啦，乘客都冇所謂嘅。咁沿住呢度。係啦，沙田係咪沙瀝公路啊？嗰度係咯，咁啊，其實好快就入到馬鞍山嘅。咁樟木頭村喺邊度咧？咁其實就係過咗烏溪沙，係啦，喺西沙路第一個迴旋處嘅右手邊嚟嘅。好啦，OK，咁啊，其實沿住呢條有隔音屏障嘅公路咧，行到尾係啦，咁啊，而家西沙路啦，咁迴旋處第一個路口去到最右邊。係樟木頭北，咁乘客就話喺呢個凹位落咧就 OK 嘅啦。咁其實咧喺呢個時候啦，咁我都喺樟木頭村見到有支 order 係去機場嘅，咁啊不過見到係定食280蚊，咁我話一定係唔做定食嘅，係啦，點都唔做定食，因為咁其實都冇乜意思啊，做嚟都又入去機場，因為7點幾呢個鐘數咧，其實都開始塞車㗎，咁我話冇接到嗰支 order 嘅，咁啊。咁調轉頭咧，咁我就喺 C 樓度聽到有支 order 啦，就係富安花園就去九龍公園嘅泳池嘅，係啦。咁呢度過去頭先都係8分鐘嘅啫，啱啱好嘅，冇錯。咁啊去翻呢個富安花園嗰度接客人啦。咁始終去翻啲旺區咧就比較容易啲上客嘅，因為朝頭早啦，其實出翻旺角尖沙咀嘅位置啦。咁其實都應該都係多啲客嘅，即係 I mean，如果係星期日朝早嘅話，喺一個咁靜嘅環境底下，係啦。咁呢個係我自己做法啦，可能個個做法唔同，因為啲人係未起身啊。咁好啦，而家入到嚟富安花園就喺呢個位度接客嘅。咁係啊，去得九龍公園泳池咧，都係參加呢個游水比賽㗎啦，冇錯。咁就喺呢度出發啦，係啦。咁其實都中間都有幾支 order 彈咗出嚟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呢個鐘數如果去將軍澳嘅話，即係有支將軍澳啦，咁但係都係冇意思嘅。將軍澳太早咧係未有客人嘅，即係未有咁多客，未咁勁嘅將軍澳。將軍澳要禮拜日咧要去到9點半到啦，9點3、9點半到，而家早咗嘅，以前就10點到，而家就9點半到就開始有人出嚟㗎啦，就開始 Uber 會着燈㗎啦，係啦，咁啊沿翻呢個獅子山隧道啦，我哋呢個行程沿翻獅子山隧道，係啦，咁啊出翻去，咁如果正常係平日嘅話，呢個獅子山隧道呢個鐘數咧，應該都塞緊車㗎，都大塞添啊，係啦，咁星期日就唔會有呢個情況發生啦，就係非常之暢順嘅，係啦，咁出翻獅隧嘅話咧。
咁我哋就沿翻呢個窩打老道咁樣落去啦。好啦，咁轉頭就會轉去柯士甸道嘅，行公主道、尖沙咀跟住柯士甸道咁樣落去嘅，係啦。咁其實朝早咁靜嚟講，有 order 咧出翻嚟市區咧，都係一個好唔錯嘅，總之都係好唔錯噶啦，係啦。好，咁呢度就出翻尖沙咀牌啦，咁就會落翻去到呢個十字路口，咁啊靠右嘅，一定要靠到最右線咁轉入柯士甸道嘅，係啦，因為九龍公園泳池咧。咁喺呢度咁樣好直去咧，係先可以去到嘅。係啦，咁呢個位我就提早靠定左邊，咁去到前面泳池個粒位呢度，公園個停車場口，咁就落客啦。好，落完客嘅話咧，咁就繼續揾客嘅，係啦。咁我就會選擇去尖沙咀呢度，落翻尖沙咀嘅兜下啲酒店啦，通常都係兜下啲酒店嘅啫。好，咁啊呢度入下廣東道睇下，海港城側邊有冇客啦，或者去 Marco Polo 嗰度，咁啊見到警察封路喎，封咗路啊，係啦，封咗路，咁啊冇辦法啦，冇得停喺側邊接客，咁啊同埋見到都冇客，咁呢個時候咧見到半島酒店嘅有職員企咗出馬路邊去截車喎，係啦，係一個外籍嘅乘客，係外籍，呢個外籍嘅乘客咧。就係去呢個淺水灣道嘅127號，佢好 specific 咁講係127號嘅，咁佢就其實我都唔知，我都係導航去127號嘅啫，係啦，咁啊，因為乘客應該就去探人嘅，去嗰度，咁啊 OK 啦。開頭以為係去機場嘅，咁啊原來唔係，即係酒店通常都係去機場啊，點知原來係過海嘅，幾好。咁平時咧我就係唔中意過海嘅，因為塞車啊嘛，但係星期日咧。過海係冇乜問題嘅，因為星期日過海咧係完全係去到中午後咧先會有紅隧先會係可能少少塞車啦，係啦。咁啊呢度就紅隧，跟住上翻堅拿道天橋，跟住就去香港仔隧道咁樣過去啦，係啦。咁其實都係幾快嘅呢個行程，同埋我幾中意去南區嘅朝早，因為南區嘅香港仔嘅話咧。係好多人搭的士嘅，成個南區都係，無論淺水灣、深水灣定係黃竹坑咧，嗰堆定係海怡半島、鴨脷洲嗰堆咁嘅住宅啦，都係非常之多人搭的士嘅。好啦，呢度入去嘅時候咧，其實我都見到佢沿途好多的士咧都係有客出翻嚟嘅，咁咧我就安樂啲啦，呢個位係啦，同埋呢個位咧去到晏晝咧就會好多車嘅，咁所以咧。免得過咧，其實都唔係話咁好入嚟㗎，因為如果晏晝嘅話太多車好，因為啲巴士咧條路又窄，咁如果兩架巴士迎頭嘅話，就會停低咗喺度要慢慢截過去嘅，咁就會形成一個交通擠塞啦。好啦，咁呢度就沿途都好多單車手喺度踩單車嘅。好，淺水灣道127號呢度轉上去，係啦，平台。其實個乘客都唔 sure 係咪呢度㗎，跟住我就話，喺呢度㗎啦，127號。咁落咗客嘅時候啦，咁我亦都喺飛的度搶咗支 order，就係淺水灣道63號啊，係啦，就去機場嘅。咁其實就翻出去出邊嘅，再上翻上斜準備上黃泥涌峽道嗰邊嗰段嘅淺水灣道嘅，係啦。咁啊呢度係啦，呢個位上去，咁好啦，就乘客就話要等佢一陣，因為佢未 ready 好，咁啊。我就喺度旁邊巴士站度等佢啦，因為呢度屋苑我知道係冇得等嘅。咁上到嚟啦，咁啊接咗乘客就去機場啊，係啦，淺水灣道63號嘅住宅就去機場嘅，都係一個好長距離嘅行程嚟㗎啦。淺水南區去嘅機場，好，咁啊沿翻頭先呢條入嚟嘅路咁樣出翻去啦，咁有架大旅遊巴喺前面，咁啊慢慢跟住去行啦。OK，咁啊出翻香港仔隧道，冇錯。咁啊行翻快線啦，咁啊快線其實都唔係好快嘅，見到係純粹少車啲。因為香港仔隧道咧，其實最好咧，如果你唔係落灣仔嘅話咧，就最好行翻快線嘅。因為如果你落皇后大道東嘅話咧，就會係非常之塞車啦。平時嘅話，好，咁呢個位咧，我啊決定係行西隧啦。咁點解咧？咁一嚟啦，西隧係快好多嘅。如果去機場嘅話，
紅隧嘅話，你出到去又要去佐敦道喎，咁樣過去上3號幹線就多紅綠燈啦。或者有啲人就會行葵涌道咁樣過去，我又覺得葵涌道美孚咁樣麗橋過去，咁我覺得好似有啲長啊個距離，係啦。咁啊行西隧應該係最快噶啦，我自己覺得即係唔好話最近，但係最順咯，係啦。咁啊兜西隧要出就上3號幹線啦。咁其實咧有啲人習慣咧就行轉左上昂船洲大橋嘅，咁但係其實我有時自己習慣咧，我係中意行長青隧道嘅。咁點解咧？咁其實我覺得行長青隧道咧係會快啲嘅，因為兜上嚟呢段路咧係都其實長啲啦，同埋點都中間兜一兜上嚟咧，點都係耐咗，可能我覺得1分鐘到，係啦。咁有時夜晚咧，即係我揸夜間嘅時候咧，就行長青隧道啦。咁有時基本上咧都係行長青隧道嗰邊嘅，朝早都係，因為不過長青隧道就要小心啲啦，有啲長期擺咗一個快相嘅，但係有啲人就話係唔係成日開啦。咁其實點解頭先我會行昂船洲咧？咁其實乘客都係有想話行昂船洲嗰邊嘅，因為佢話想睇下風景喎。哦，OK 冇問題，咁咪兜咯，兜個邊行係啦。好，又翻嚟我哋嘅北大嶼山公路啦呢度。咁呢個鐘數咧，我記得好似應該都8-9點到噶啦，8點幾，可能8點幾啊。係啦，咁其實揸完呢個長距離行程咧，其實我個人都有啲攰啦，因為早一晚嘅時候啦，咁我其實係瞓得唔係咁好嘅，係啦。咁其實我呢個鐘數咧9點幾，我係想喺機場度排下隊嘅，即係其實喺機場排隊係好唔划算嘅，但係因為我係有啲眼瞓嘅，唔係眼瞓，係啲攰啦已經揸到，因為都揸咗幾個長途嘅行程啦，尤其是呢個淺水灣入嚟機場嘅長距離行程。咁呢個乘客都係去國泰嘅，咁就喺呢度落客，停正斑馬線對面落。咁啊又落咗客啦，咁我就會選擇去草場度排隊嘅，因為其實大場已經爆咗㗎啦，呢個時間9點到啦。咁但係咧入到草場嘅時候啦，咁我就諗住瞌一瞌，係啦，就休息下嘅，當排下隊咯。我都係預其實排2個幾鐘、3個鐘㗎啦。禮拜日朝早嘅話，因為朝早冇咁多飛機落咧，咁其實都排得比較耐，係啦。入翻國泰城啦，咁其實機場落客咧點樣去草場咧？相信 YouTube 上面咧都有好多影片咧，就拍過點樣教啦。咁我都喺度略略講解下啦。咁就係沿翻國泰城，咁啊向東涌個牌咁樣去啦。咁啊出國泰城嗰邊，咁啊機場貨運區個牌出翻迴旋處之後咧，咁啊兜國泰城咁樣去嘅，係啦。咁停低車嘅時候咧，咁就係可以沿住國泰城啦，就入翻草場呢度排隊嘅，係啦，叫做輪候區。咁入到嚟草場嘅時候，呢個時間咧，我休息咗一陣，同隔離個行家就聊我傾偈啦。咁傾咗一陣咧，咁我就突然間喺 C 樓聽到一支 order，就係喺機場超1啊，超級1號貨運站。咁啊，去梨木樹啊，咁所以我就喺呢度入去超級1號啦。其實我係都未入過超級1號呢度嘅，咁所以我都唔係幾熟路。咁但係咧咁啱好彩個乘客就喺呢度食緊煙，咁我就咁啱問正佢就話：喂，點樣落去有間7嘅？原來7就係樓下個的士站。咁啊好彩，但係原來個乘客就上嚟食煙就等我嘅，即係再落翻去等我嘅。跟住佢話：啊，就好彩喎，唔使再兜個圈過嚟。咁好都係一個幾好彩幾 lucky 啦！呢個位真係咯，真係撞下就撞中咗喎，係啦。好啦。咁啊，出去翻梨木樹村嘅，咁呢個乘客就去梨木樹嘅巴士站嗰度落客啦。好，咁啊又沿翻北大嶼山公路啦。咁頭先你預我都係休息咗可能5分鐘到嘅啫，係啦，休息咗5分鐘到，咁啊離開機場啦。即係本身要休息嘅，咁但係就突然間有支 order 就離開，咁啊仲好添啦，係咯，咁啊都 OK 嘅，其實都唞一唞，咁其實都冇話特別太攰嘅，係啦，因為其實都慣咗，呢一日都有
飲咗杯咖啡啦，同埋中間都有飲啲能量飲品去叫做支撐住個身體嘅，係啦，咁都 OK 嘅。好啦，咁完翻呢個青衣北岸公路啦，咁啊小心啲，呢度有3支70嘅快上嘅，咁但係個人實測啦，行到80都 OK 嘅，咁但係都唔好超太多啦，始終都係快相，俾人影咗相扣分就唔係咁好啦。好啦，咁啊呢度完翻頭先過咗北橋，咁啊過翻嚟呢度係啦，落翻呢個新界南交通部啊，警察總部咁啊兜翻過嚟，好啦，青山公路啦，咁啊靠到最左邊。準備就上和宜合道啊，係啦，好，咁啊呢度轉入去巴士站，好，去到呢個位兜翻過去 ，OK 落下，咁啊非常好啦。落完客之後咧，咁就我自己咧就諗住落荃灣嘅，因為揸咗咁耐咧，其實都有些少嘅肚餓，因為頭先其實今朝一開工咧，咪買咗早餐嘅，但係一路都冇時間食啊，係啦，即係所以就個包咧都凍晒硬晒啦，咁啊夾硬食咗佢，咁但係咧有一個咧好似都有啲唔知做乜，好似有啲發毛嘅跡象冇留意到，咁所以我就冇食抌咗啦。好，咁啊諗住落去荃灣嘅街市街嗰度去食個早餐嘅，泊低架車喺標位嗰度。好啦，咁而家慢慢落去啦。好啦 ，OK，咁咧就係啦，但係去到呢個時候咧，就喺千色店嘅位就有個街客就截車，就出翻旺角上海街嘅，哇！竟然係帶我離開呢個荃灣區，因為咧有呢個行家話咧，荃葵青咧係一個結界嚟嘅。咁啲人就唔會離開到荃葵青嘅，唔知點解。咁但係好彩呢個街客就咁啱，我就上到去上海街嘅。咁我就沿翻呢個葵涌道咁樣落去上麗橋啦，係啦，就過去上海街嘅。咁佢就係需要喺上海街未到朗豪坊之前個路口就落車嘅。咁啊陣間就旺角派出，咁就 OK 噶啦。好啦。咁呢個行程都係街客，咁都有百幾蚊嘅行程啦，唔錯嘅。咁呢度就啲消防車要褪一褪位，咁所以就停一停，等一等啦。OK，咁啊，話咁快入到嚟上海街就係呢個位，呢個的士嘅落客區嗰度落客。咁啊 OK，咁乘客就電子支付，所以就處理耐咗少少。咁啊 OK，咁因為我嘅車係除咗信用卡之外咧，咩都有得俾嘅。係啦，咁啊繼續又係黃牌路線嘅揾客啦，咁就係喺砵蘭街、上海街兜圈嘅。好啦，咁其實咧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9點幾啦，咁啊比較想去一個九龍東嘅位置，即係將軍澳啊、九龍東嘅位去揾客嘅，因為嗰度都開始旺噶啦。咁咧呢個時候我就喺飛的度搶到支 order，就去呢個九龍灣嘅零碳天地，係啦。咁但係咧陣間中間就會有個塞車嘅跡象嘅，冇錯。咁好啦，就喺呢個砵蘭街碧街嘅位，就等一等個乘客行過嚟嘅，因為佢話佢喺碧街上海街上車嘅諗住，但係我就話我喺砵蘭街嗰邊。同埋佢就話其實佢都有問我砵蘭街係咪近啲，我話都算係嘅，其實差唔多嘅啫。好啦，咁啊喺呢度等咗個乘客一陣啦。好，個乘客就嚟到啦，上客。咁啊砵蘭街轉翻出彌敦道係啦，咁咧就行翻去加士居道嗰邊，漆咸道北嗰邊去啦，漆咸道天橋嗰邊去啦。好啦，咁但係。OK，去到咧呢度跟住啲巴士係啦，好，咁啊 cut 咗快線，哇！見到呢度都唔對路啦，做咩塞到咁樣嘅？突然間紅隧又唔塞喎，淨係呢一邊先塞喎。咁原來咧
我上網睇翻資料啦，原來呢一日就全火炬啊，係啦，咁就所以就極度塞車。咁啱個火炬就傳到去呢個嘅啟德啊，啟德嗰邊係啊，要等佢哋完成咗呢個全火炬先可以喐，咁啊塞到基本上係拉手掣㗎啦，已經真係拉手掣停晒。咁我就覺得無奈。咁同個乘客就問咩事啦，我就話全火炬啊，今日係全運會個火炬嗰個傳遞啊，咁就唉，咁啊跟住佢就應該都趕住去零碳天地度有活動嘅，今日都跟住佢就都冇辦法啦，都唔行都行到呢邊啦，因為呢邊 suppose 係最快噶嘛，去零碳天地，咁啊冇辦法啦，因為出啟德隧道咧就去到 MegaBox 嗰邊就轉過去就係零碳天地嚟噶啦。好啦。咁啊，慢慢喺度塞啦，呢度都塞咗好耐啊，成個咁啊開始見到通啦，咁應該就解封咗段道路。咁啊，慢慢消化下嗰個車龍啦，因為呢度係講緊二轉一嘅啫，有一邊就係落紅磡嘅，係啦。咁啊，上翻呢個漆咸道天橋，冇錯。咁其實都比較多車，咁頭先都塞咗可能3個字到啦，3-4個字到嘅。係啦，咁啊啟德隧道靠翻條左線行啦，咁因為陣間我哋會喺九龍灣派出嘅，就方便啲 cut 過去。係啦，好啦，過咗油站之後咧，就呢個路口轉入去。OK，咁啊係啦，喺度等一等紅綠燈啦。好，呢度轉右，咁啊呢度再轉右，乘客就話喺前面小巴呢度停咧，咁就 OK 啦。好，咁啊落完客咧，咁我就繼續去揾客啦。好啦，咁啊，完翻呢度去觀塘啦，係啦，咁啊紅綠燈就要等下嘅。咁我其實 suppose 咧呢個位我就諗住吉車去將軍澳揾客噶啦，冇錯。好啦，咁啊過翻嚟上翻牛頭角呢度啦。OK，咁啊呢度轉翻落去行觀塘道，係啦，落翻觀塘道咁樣咧。咁其實我覺得我頭先應該行錯咗少少路，不過 anyway 唔緊要啦，都係一樣嘅啫，都係爭少少，反正都係吉車。咁啊，我頭先喺去到油站嘅時候就接到一支 Uber 嘅盲盒行程啊，就喺呢個觀塘嘅裕民坊嘅海匯啦。咁啊，接一個乘客係 Uber 有一個加成嘅行程，都加得好多㗎。呢個行程咧都加60-70蚊度，60幾蚊啊！我睇翻係加69蚊啊，Uber 加成係啦。咁啊，加咗60幾蚊其實，咁我見到馬上接啦。咁因為好少可噶嘛，觀塘已經即係都唔使入到將軍澳啊，加60幾蚊喎，睇下去邊先。原來就係又去機場啦，我哋係啦。OK，咁啊又出發去機場，觀塘去機場咧，咁冇記錯呢個 Uber 盲盒嘅行程咧係有290幾蚊㗎，係啦，290幾蚊嘅呢個行程加咗成之後。但係其實同跳標差唔多嘅啫，係啦，咁所以其實大家可以留意下 Uber，因為佢計埋加成先會扣個服務費嘅，即係佢個平台費啦，10%。咁所以咧就知道 Uber 係有幾鹹啦，個價錢抽得係，即係如果我冇呢個加成嘅話，可能實收可能得230、240或者240到啦。咁所以就會相差50蚊㗎，係啦。咁啊，完翻龍翔道啦，咁去翻葵涌道，過咗盈輝台個位就靠到最左線，咁啊上翻3號幹線行一橛仔啦。OK，咁啊去翻條中線啦，咁啊行長青隧道啦，今次就行長青隧道啦，係啦，最順嘅長青隧道。好，咁啊去完翻快線啦。OK，咁啊小心長青隧道，通常我都一定係行80以內噶啦，因為佢有支嗰啲地炮雷射槍長擺嘅，咁啊80嘅啫，咁啊一定要跟牌，穩陣起見就唔好超速啦，即係小心啲，即係唔好俾差佬有錢袋落袋啊嘛，係啦，即係都冇理由咁樣揸個行程就跌錢噶嘛。OK，咁啊過青馬大橋啦，好，又係行呢個北大嶼山公路，今日都比較多入機場嘅行程啊嚇，係啦，第一次咧就。其實都叫做有得中段有得幫補下走下啦，係啦，第一次支行程，第二支行程就等下就又有得走喎，咁而家就第3次入機場啦。好，
咁啊轉頭睇睇有冇得機會有得走下啦。咁因為呢個係 Uber 嘅盲盒行程啦，或者 Uber 嘅行程啦，咁係好大機會係可以中到 Uber 嘅黃金6分鐘行程嘅，即係唔係話好大機會，係有機會可以中到 Uber 嘅黃金6分鐘啦，係啦，咁又係一樣，咁呢個位咧就入去啦。OK，咁應該都啲車都正正常常咯，都係塞到壩頂，都係少少塞噶啦，冇辦法，係啦。OK，咁啊，去到呢個乘客就去到最尾嘅，係啦，佢話要去到最尾落 OK 冇問題。咁啊呢度落客，好，落完客就吉車離開啦。好，咁啊又係諗住沿翻港珠澳大橋個位離開啦。好，咁呢個時候咧，咁我就 Uber 響機喎，喺邊度響咧？博覽館，機場博覽館響。咁啊，其實我喺呢個位已經見到有2個人拖住個篋，係應該等緊的士㗎。咁但係佢定位咧就喺呢個位嘅。咁係2個內地嘅同胞，就諗住去高鐵站。咁呢度就幫佢哋上一上行李先啦。咁我就問佢哋做咩行咗過嚟呢度 call 的士嘅？佢哋就話冇啊，佢哋住航天城酒店嘅，係啦。跟住咧，但係就諗。航天城酒店咧，中間就有啲旅遊巴塞住，所以佢哋就行咗出嚟，諗住周圍睇下喎。佢哋話諗住睇下個博覽館有咩睇，點知就未有嘢睇住，太早。咁啊幾好，去博覽館度有個行程就去圓方嘅。咁其實開頭咧，佢哋諗住係去高鐵站嘅，咁但係可能佢哋唔識定位嘅關係啦，佢哋定咗喺唔知九龍站嘅咩銀行啦。跟住我就同佢 confirm 一次啦，問佢哋其實你哋想去邊度㗎？咁佢哋就話高鐵站，OK。咁但係咧行下嘅時候咧，佢哋就話其實我們想去吃點東西。跟住佢哋就問我高鐵站附近有冇嘢食嘅咧？咁我就同佢哋講解下、分享下，就話高鐵站入邊有點心啦，有添好運點心啦，有少少餐廳嘅。咁但係就要上去有啲就驚佢哋唔識啦。咁佢哋就問上小紅書啊，佢哋就問小紅書就話隔離有個大商場喎，就叫圓方。跟住我就話，佢就問我圓方有咩食啊？我話圓方就都有唔同國家嘅菜啦，咁就係比較上係行一個高檔路線嘅，即係唔同國家嘅菜啦，係啦，咩都有得食嘅，漢堡包啊、Shake Shack 啊、拉麵啊、點心飲茶嗰啲咩都有噶。跟住佢就話咁可唔可以去嗰度啊，師傅？咁冇問題啊，可以啊，但係佢哋就唔識喺 Uber 度改地址嘅，咁我就唔緊要嘅，咁近咧。咁我冇乜所謂啦，同埋佢就話呢個行程盲盒行程啦，佢哋就話用咗有個100蚊嘅 coupon 啦，問我其實係咪實收咧都會係少咗100蚊噶啦？唔係嘅，咁 Uber 其實都會有補貼嘅，即係個 coupon 係 Uber 俾你噶嘛，唔係我俾你噶嘛，咁所以我收翻個行程咧，咁都係正常佢 suppose 要俾嘅價錢啦。咁好啦，就落咗嚟圓方呢度落客啦，係啦。咁落客嘅時候咧，突然間有2個人問我可唔可以上車去好近嘅咧？去尖沙咀 K11 舊 K11啊，河內道嗰度。咁其實我心大心細，唔知接唔接好嘅。唔係我想拒載，係因為我而家嘅石油氣嘅氣量咧係得翻20公里都冇噶啦，已經係行到係啦。因為我頭先其實入完機場最尾呢一轉咧，就係諗住去即刻去翻出嚟葵青區入氣嘅。即係去翻葵安道平氣站補一補氣，咁但係就冇辦法啦，中到支博覽館出嚟，咁就諗住出翻嚟旺角入氣嘅。咁好啦，頭先就落咗客啦，咁乘客就話40蚊唔使找，多謝晒。咁呢度我話冚咗旗啦，已經冚住旗去入氣啦，已經係啦，因為真係我都全程都有開一開個 EV mode 啦，咁其實都係冇乜無補於事嘅，都幫到少少。慢慢印下個油門去嘅啫。咁好啦，呢度就出翻彌敦道啦，喺拔萃女書院呢度後門。好啦，咁前面呢度咧就轉右嘅，係啦。咁去到呢個第一個路口位咧就靠左，跟住入翻去呢度，係啦。喺呢度嘅時候咧，我就拍低咗喺路邊。咁做咩咧？我有啲肚痛啊，係呢個位我有啲肚痛啊。咁上咗去樓上嘅24小時健身室嗰度，我去
去一個洗手間先，係啦，冇辦法，因為肚痛嘅話真係冇辦法，即係呢個位明知係唔泊得車㗎啦，咁我都冇辦法都要泊一泊，係因為實在太急忍唔住啦，咁就去咗個廁所先啦。好，咁啊呢個就係 join 咗呢個24小時健身室嘅好處，因為我平時都有做開 gym 啦，去嗰度，咁所以就係啦，去到邊就可以都有個廁所，都又可以斟下水咁樣，都唔錯，係啦。咁呢度就講解下啦。今朝其實都一路都好多唔同長距離嘅行程啊。咁頭先嗰程短嘅行程啦，乘客都幾好，係啦，又幾 nice 嘅。即係我都有同佢講，唔係我唔想接你啊，你見到我冇乜氣啊，已經得翻好少，跟住佢都好彩，佢好近嘅啫。咁呢個位咧就去到呢個旺角氣站，係啦。咁啊頭先喺嗰個位等一等啦，咁就靠到嚟最左邊，因為未有職員啊，咁啊去入氣，入個氣先啦。呢度就呢個氣站11月咧就有石油氣站11月咧又減咗價啦，冇錯，咁所以就又可以平啲。好，入完氣咧，呢度就出發又去揾客啦。好，咁我就諗住去，因為通常星期日嘅中午啦，咁其實高鐵站咧都開始旺㗎啦，都多人落翻嚟嘅，係啦。咁我就同埋真係純粹想唞下，因為都揸咗咁多長途行程咧，我都想休息下，係啦。咁啊，所以就諗住去高鐵站排下隊，預排翻。其實我都係預排15至20分鐘嘅啫，不過都係睇情況啦。因為有時咧，如果排到出嚟，即係點講咧？排到即係浸死啊！我哋俗稱叫做咁嘅話咧，就唔會接㗎啦。好，都 OK，唔係話太多車排九龍隊呢邊，因為我通常咧都唔會排港島㗎啦，因為港島嗰邊咧係喐得好慢嘅，除非港島車冇人啦，即係港島車冇人排隊，咁我就會去下嘅，因為嗰度係只可以收單程隧道費，咁我又唔係過海香港車，咁啊我唔係點過海嘅。好，咁啊喐得都好快，咁啊去到呢個位等一等，咁啊上客係去土瓜灣嘅落山道啊，咁有行李費收嘅，係啦，一件行李。唔錯，好啦，咁其實呢度去土瓜灣咧都好快嘅啫。咁呢個乘客又幾搞笑喎，因為佢應該成日都搭的士啊喺呢個位。咁佢就話上次個司機咧就同佢兜咗尖沙咀下面嗰度過去，跟住佢就話，我就話吓，尖沙咀下面唔係兜遠咗咩？去土瓜灣喎，唔係應該行翻漆咸道嗰邊過去咩？係佐敦道漆咸道最快㗎咯喎，因為咁我話唔係咁中意兜路嘅，因為兜路其實反而係更加嘥時間。我中意快脆，即係做一啲好快脆、唔塞車、唔塞燈嘅行程嘅。咁呢個行程都去到呢啲位咧，土瓜灣入邊市區咧、區內咧都要有多啲紅綠燈塞下㗎啦，冇辦法呢啲位係啦。好啦，咁啊塞下車啦，要轉翻左邊。去到呢個位轉左，咁啊直去，係啦。個乘客就話咧，去到貨車前面落客就 OK 㗎啦，係啦，呢個位落。咁我做咗，因為佢已經一早擺低咗錢俾我，仲擺低多咗有貼士收嘅幾蚊貼士，係啦。咁啊乘客就落咗客嘅時候咧，咁我就諗住去紅磡嗰邊翻尖沙咀，經紅磡翻尖沙咀嘅，係啦，冇錯。好啦，咁啊兜下紅磡睇下有冇機會上客，又話有冇 order 啦，係啦，都見到其實路面都好多警察喺度。咁呢個時候就有街客自然個車，係啦，紅磡街市去創興。咁其實咧喺上咗客嗰一刻咧，就同一個位置我飛得見到有支 order 係入大埔嘅，咁啊冇辦法啦，咁啊接唔到，接咗一個街客，咁啊 OK 嘅。禮拜日咧就做下街客多，平日咧我就好少做街客，除非做酒店嗰啲去機場。我禮拜平日咧，因為塞車，我一定係做 order 㗎啦。基本上都唔會，因為我間唔中都會有客串客做平日嘅早上嘅，係啦。不過就未有拍片住嗰陣，係啊。咁下次如果咁啱開正平日嘅朝早咧，
咁我就拍片同大家分享下朝早嘅行程啦。因為朝早都塞車比較多啊，所以都要好用腦去諗下點樣避塞車位啊。係啦，咁禮拜日就好啲嘅。係啦，咁呢個街客就去旺角嘅創興廣場啦。咁呢個位我就偷雞喺巴士站度攞一落客㗎，因為都冇辦法，創興就喺正巴士站對出。咁一樣啦，落完客之後咧就黃牌路線揾下砵蘭街、上海街兜圈。係啊，前面架車頭先就上到街客啦。咁呢個位咧我就一路兜下圈啦。係啦。OK。咁啊，繼續兜下，一路兜。係啦，都呢個時候咧就喺飛的上面搶到支 order 喎，係一個正價嘅行程。係啦，點解咁強調正價咧？就係因為喺朗豪坊呢個位就上到3個後生仔，雖然我都好後生，係啊，年青人啦，係啦，咁就去海洋公園嘅正價行程。咁原來咧佢哋就係需要電子支付嘅。佢問咗隔離成排咁嘅的士咧，都冇一個係有呢個支付寶或者係 PayMe 嘅。咁啊冇辦法啦，所以佢就 call 車就去海洋公園。咁我咧去到呢個位咧就行西隧啦。係啦，咁點解我唔行紅隧咧？因為晏晝紅隧過香港仔隧道，即係紅隧個位咧開始塞車㗎啦，同埋佢哋指定係行西隧嘅。係啊，佢哋有 remark 係行西隧嘅。係啦，OK。咁啊，西隧過去啦。咁啊呢個位都係會有啲塞車㗎啦。陣間去到上呢個嘅堅拿道天橋嘅位，係啦。咁啊，慢慢沿住海邊呢個位，準備轉翻入告士打道過去。係啦。咁啊，平時我咧真係唔中意過海嘅，過海又塞車又剩。咁啊，去南區啊，仲要呢支旗去南區更加 very good 啦，因為南區嘅話一定係有得走嘅。係啦。好啦，呢度真係冇辦法啦，去到灣仔嘅位置就塞下車咁啦，去到呢個單白線嘅位，實線位嘅時候我就臨尾 cut 翻過去啦。OK。咁啊，繼續去塞車，係啦，慢慢塞都 OK 嘅，慢慢塞下都喐嘅，係啦，並唔係塞死。好，迴旋處轉翻上去，咁啊靠翻右線啦。好，右，因為咧其實主要塞咧就係塞禮頓道啊嗰邊落去啊，銅鑼灣入邊塞啊。好，咁啊入翻香港仔隧道，咁好啦。OK，咁咧就繼續直去翻呢個位咧，就準備轉入左邊。好，跟住再轉左，咁啊去翻海洋公園呢個位。乘客就話呢個位落得㗎啦，唔使轉入去嗰邊啦，因為佢一上電梯就係海洋公園入口嚟㗎。好，落客，咁啊繼續去南區呢度揾客啦。咁我就諗住兜香港仔嗰邊黃竹坑呢邊咁啊走嘅。好，咁咧。去到睇下深灣道呢度，而家有冇？因為通常呢度都係 Uber 嘅竇嚟嘅，好多時候都會響機嘅 Uber。係啦，咁啊暫時冇響機，咁我費事兜入去啦。咁啊諗住沿呢度過海怡半島，因為見到海怡半島 Uber 有加成。呢個時候咧 Uber 就響咗支咪標行程啦，就喺呢個香葉道嘅50號啊，係啦，呢一個位置。OK，咁啊喺呢度等一等乘客啦。Uber 嘅咪標行程係啦。好，乘客就上車啦，就去呢個大埔新興花園啊！哇，又係一個長距離行程啊 ！Uber 咪標行程係啦，咁啊有得收來回程隧道費50蚊嘅，再加香港仔隧道8蚊嘅，同埋陣間好似係有得收埋獅隧嘅隧道費嘅，係啦。所以淨係附加費呢一個行程都66蚊㗎啦，係啦，50加8加8，係啦，就66蚊，淨係附加費都有。好啦，咁啊完翻香港仔隧道 ，OK，咁咧就過翻紅隧過去啦。咁啊一定係唔塞車㗎啦，紅隧過翻海
冇錯，非常好，幾暢順，真係開心啊！見到紅隧咁暢順，禮拜日係啦，好咁啊，出隧道之後咧，咁啊靠到右線出，咁就支燈就好順嘅，跟住就靠翻左一條線，咁啊何文田沙田牌，咁啊行翻呢度公主道啦，係啦，咁啊一路 keep 住條快線都好順，好暢順，唔錯唔錯。OK，呢度就塞下啲紅綠燈，好啦，咁咧就繼續沿住條獅子山隧道公路啦，係啦，咁啊繼續去啦。過獅隧又係唔塞車，跟住就行落吐露港公路噶啦，就係一路出獅隧，咁啊 keep 住條快線得噶啦，係啦，就唔使中間有路口出。OK，咁啊小心啲快上位啦，80嘅啫，係啦，好，咁啊一路去啦，好啦，一路去呢度都有一個快上嘅，好，過咗呢個快上之後咧就 OK，準備就轉入去呢個高速公路啦，吐露港，好，跟住一入咗吐露港就係沙田馬場啦。咁沙田馬場咧，咁過去大埔咧其實都係講緊10分鐘內嘅事嚟嘅啫，都唔需要啊。咁呢度咧就封咗條快線啦，唔知可能維修保養咁樣嘅位置。好，過埋白石角就更加快啦，5分鐘內到啦。好，一路快線，跟住去到呢個位就 cut 過去。咁新興花園咧，基本上咧入去大埔，如果啲住宅位咧都係跟大埔中心個牌噶啦，係啦。咁如果係大埔墟或者廣福道嗰邊咧，就行大埔墟嗰邊牌，或者需要入氣咧就大埔墟嗰邊牌。好，咁啊，汀角路咁樣過去啦，因為我都係跟 Uber 地圖行嘅啫，入大埔。因為新興花園呢邊咁啊，入翻嚟呢邊準備轉右。好，根本上轉右咧就閘口呢度就係嚟噶啦，新興花園。咁啊落完客之後咧，咁啊馬上搶到支 order 咧，就係喺大埔廣福道的士站啊，就出翻旺角嘅。咁其實嗰個係一個非正式的士站啦，但係其實呢個乘客咧，陣間就呢個係一個有個小插曲嘅呢個乘客。咁因為咧大埔其實咧大埔區內嘅燈位咧係要等好耐嘅，咁我就同佢講8分鐘到啦，8分鐘都到啦。咁啊，因為我喺新興花園過去啦，咁但係淨係等紅綠燈啊，都等咗3-4分鐘啊，呢度真係唔係講笑。咁啊，去翻廣福道呢度嗱，就係頭先左上角前面呢一個女人係啦，企咗喺度又唔知咩事喎，咁佢又燥燥地嘅，咁佢就話。你又話8分鐘，跟住咧最後10分鐘先到，我話冇計啦，真係紅綠燈，即係想講呢啲人就係唔係咁好啦，即係俗稱西客啦，即係我入到嚟呢啲大埔呢啲位有得出去喎，唔通唔走咩？即係佢又要 call 飛的8-5折，咁但係咧佢又唔等得喎，跟住我就同佢講上車就話，即係我好理直氣壯啊，嗱我報呢個時間。我遲2分鐘，我同你道歉，唔好意思，遲咗2分鐘。但係佢都係唔鋸，照喺度有啲聲氣講啦。跟住佢就話佢有行家揸的士喎，其實都跟住我就同佢講你有行家揸的，你有朋友揸的士關我咩事咧？係啦，即係如果你要快嘅，即係搭的士都要快啦。咁你又其實前面嗰個非正式的士站都排咗2架紅色的士出市區喎。我話你趕時間你可以搭紅的俾正價出嘅，跟住佢又話，即係唔係我俾唔起錢，但係咁我 call 車就係想，即係都要等噶嘛，但係你又遲到，跟住我就話，其實我都同你 say 咗 sorry 啦，咁你仲想點？咁你啊，不如你落車去上前面嗰啲車算啦，你又唔好搞咁多嘢，係啦，即係又要喺度講咁多嘢，又要喺度話啦，即係最唔好係呢啲啊！即係你好似又俾唔起錢咁樣，但係又要懶係要面咁，即係 call 得又要 call 8-5折，又要唔等得，即係 call 8-5折就預咗要等㗎啦。即係其實我自己咧個做法就係即係咁諗啦，唔係做法，即係 call 得8-5折就8-5折服務啦，俾翻即係你又
唔係按標，咁啊要8、5折，即係其實呢個風氣係好唔好啊？但係冇辦法，即係喺香港就係要做咧，就係要咁做啦。即係雖然有啲師傅咧就係好唔中意做8、5折啦，都係唔會做8、5折嘅。咁但係為揾食嘅話，咁啊唔多唔少都要做啲噶啦，係啊，即係我唔會全部做晒8、5折咁委屈自己嘅。咁但係係咯，咁講講下咧，純粹分享下呢個客人係啦。咁啊有啲小插曲啦。咁去到呢個位麻雀館啊，原來係搭的士去麻雀館。咁啊落客啊，佢啊俾晒錢先話要單喎，真係好嘢佢真係。因為 suppose 咧飛的咧，如果你要攞單嘅話係收翻正價嘅，因為根據翻呢個法律去行啦。係啦，因為飛的自己入邊咧係都會有一個即係有一句嘢係話，如果乘客冇 request 要收據嘅話咧，正常突然間落車，突然間開聲要收據咧，司機係有權收翻正價嘅。係啦，咁佢話醒喎，我就話醒喎，落咗車俾咗錢先話要張單，咁我算啦，要俾佢啦，俾佢豪俾佢，真係豪俾佢。即係可能有 claim 錢咁樣啦，問麻雀館咁啊賺幾廿蚊，真係呢啲人真係非常之唔好啊，冇品。好，咁頭先講下咧，砵蘭街又上到個街客去呢個上海街嘅馬會啊，係非常之近嘅行程，1-2分鐘到嘅啫，咁啊又賺30蚊啊！呢啲行程我最中意做嘅，真係唔係最中意，即係呢啲唔錯，即係1個鐘如果你 keep 住咁樣做咧，都會有做到6-7支咁樣啦，都有200蚊嘅1個鐘噶啦，其實都叫做合格啦 ，OK 嘅，200蚊1個鐘好好噶啦，係啦，咁啊落完客去上海街，咁啊落翻尖沙咀揾客啦，因為去到其實呢個時間都係臨收工噶啦，因為都準備收工交更啦，咁呢個位咧就見到哇非常之多人喎，咁我諗住兜入呢個喜來登啊。喜來登酒店度睇下有冇機會有乘客去機場啦，因為我都準備收工噶啦。咁啊睇下啦，兜個圈，因為有時呢個位咧，如果喜來登冇客咧，我都會好中意兜入嚟嘅。咁呢度難得有架車喺度塞住，咁啊再等下啦。突然間上客係一個工人姐姐拖住個老人家上客，咁啊冇行李嘅，咁我都放好噶啦，都係應該去得唔遠，就係何文田山道上面嘅住宅啊，係啦，何文田山道街客，好近嘅啫。咁啊，沿翻呢個公主道嗰邊過衛理道口出，係啦，衛理道靠翻條右線呢度啦，係啦。咁轉頭咧，去到明愛呢個專上學院呢個位咧，就轉右上去，咁啊係呢個何文田山道嚟嘅。因為其實上面啲住宅邊棟打邊棟咧，我都係唔係好熟嘅啫，咁所以就靠個乘客話俾我聽去邊度。咁啊，我見老人家行動不便，咁啊調埋佢話對面呢度，其實對面落都得啦。我話唔使啦，調埋頭俾你冇問題。咁好 OK，有5蚊貼士，5蚊貼士收，真係多謝呢個乘客，唔錯唔錯。咁啊落完客之後咧，咁我啊見仲有啲時間，就諗住翻去兜下啦，再兜下客睇下有冇機會可以上到客啦。好啦，因為時間都仲充裕嘅，咁我冇理由太早擺低架車噶嘛，太早擺低架車咧，夜間司機未到咧就劈低咗，陣間抄牌就入我數噶，咁所以我就睇住架車啦，咪碌下街，咪當做下生意咯。呢段時間主要都係碌街嘅啫，或者睇下有冇啲期咧係翻去葵青荃啊，係啊呢啲區嘅。好啦，咁啊沿翻呢條新田地街啊，咁啊我諗住我冚住旗入去嘅，因為避免喺呢個朗豪坊酒店，因為我諗住掉頭嘅入去，有其他行家話我喺度打尖搶客啦，咁我冚住旗入去嘅，特登費事有職員話我咧，我都話唔上啊，後面等緊。咁啊，但係今次咧係個職員特登壓低我，問我收唔收電子支付，因為後面頭先排隊嗰啲車咧，全部都唔收電子支付，同埋應該呢個乘客都係去好近嘅啫，係啦。咁所以其他後面嗰啲排隊嗰啲車咧就唔願接，就唔想白白浪費咗自己排隊嘅機會，因為排咗隊咧，基本上都係想排支去機場啊，或者各大關口啊，高鐵站除外，因為呢度落高鐵站咧就唔37蚊，冇記錯，或者
唔使跳錶嘅，有行李先係要30幾蚊嘅啫。咁啊，去 K11 妙思啊，呢支order就係 K11 妙思。咁頭先沿住上海街落啦，係啦。咁啊出翻嚟柯士甸道轉翻出彌敦道，咁啊其實好快嘅啫個行程。好，又係翻落尖沙咀，係啦。咁啊呢度轉左，咁啊等陣呢度轉右咧。咁啊乘客就話呢個巴士站落得㗎啦。佢話呢個巴士站冇，因為佢去 Burberry 啊，佢話要去。OK，咁我話其實唔好落得㗎呢個位，就巴士站問水啲喎。咁啊算，佢就話要喺呢度落，跟住佢話啊算啦，偷雞又係偷雞落俾佢啦。咁我話呢個位就收工啦，係啦，完翻。咁啊其實都仲有好多時間嘅，時間都好充裕嘅，3點幾嘅啫呢個鐘數。咁好啦，咁我就去翻葵芳大連排道嗰度排隊收工啦。咁啊冇乜所謂，因為都唔想做啦，夠啦，夠數啦，今日都今日生意都非常之唔錯，係啦。星期日嚟講，今日真係都可以話叫做我計個數都破紀錄㗎啦。因為入咗3轉機場啦，3轉都有得走嘅，叫做3轉都有得走啦，好誇張，真係機場一套套咁做得最好嘅。去到呢個位咧，咁就係時候講拜拜啦。今日嘅行程分享就到呢度為止。咁啊，睇下下次睇下出個夜更，或者會可能出下啲的士日常啊，睇下分享下去邊度唱錢啊。如果真係需要唱錢嘅話，或者分享下啲日常嘅經歷咁樣啦。好，今日到此為止，再見。